幾成嘅樓王單位，而家15000幾就可以入手啦喎，而且仲會送你一個車位券12萬嘅添啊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早晨，又係我啊，咩姐，歡迎嚟到百佳節頻道咧。今期咩姐同大家分享翻呢一個盤咧，大家一定聽講過，就係中山坦洲呢一個金地世紀城啦。今期嚟翻嘅呢一個咧，就係19棟嘅樓王單位喎，而家15000幾就可以入手啦。呢個咧，喂，非常之適合我哋想做大 house 嘅朋友啦。142方做到咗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，而且嘅話咧，仲有3位添喎，2梯3戶，成個舒適度非常之高哈。嚟，我哋行翻出到門口呢一度嚟，大概講翻一下先嚇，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兩邊一邊一房，然之後嗰邊仲有一個積數，2梯嚟講嘅話就非常之舒適啦。首先嚟翻到呢一個位置啦，雙開嘅子母入戶大門嚟，裏邊咧仲會有翻一個細細地嘅書房或者麻雀房，係送俾大家用嘅。呢一個咧係之前賣到18900，而家15000幾就可以入手，相當之可以哈。嗱，成個客廳開間非常之舒服嚟噶啦，睇下呢個客廳開間好靚仔哈。當然啦，佢呢一度後期佢交付陣時咧係有個趟門嘅玻璃趟門嘅，而家佢就係示範單位就已經係做咗出去啦。睇翻一下我哋呢個園林景觀，成個園林景觀好靚仔噶，即係望翻到睇下樓下兒童樂園啦，係啊喺晒呢一度嚇，非常之舒服，仲可以望到少少嘅泳池啦。如果中意望泳池嘅話咧，可以揀翻隔離嗰個單位。係隔離嗰個02單位咧，你就可以望晒成個泳池噶啦。嚟，我哋再過嚟睇翻一下呢一個廚房先。其實成個金地佢個廚房咧係唔大嘅，但係咧呢一個廚房係夠用嘅喎。142方嚟講，所有採光面睇到都係 OK 嘅嚇。當然啦，咁而家睇到嗰啲咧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。餐廳位出嚟會有翻一個露台。咁佢成個景觀面望翻去一個景觀都係好靚仔嘅，我哋唔行翻出去啦，大概望翻一眼就得啦。呢度放住張長長地嘅台係高 OK 嘅，嚟翻一下休息區呢度先。呢個係第一個套房，套房嚟嘅。米半嘅大床，所以嘅話咧，佢真係好多屋企人住嘅話咧，住翻呢啲係好舒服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200幾萬想喺呢一度住嘅話咧，呢啲就非常之可觀啦嚇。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嚟嘅。呢間房咧就相對嚟講就唔係十分之大，但係咧佢已經足夠噶啦，放張米半嘅大床完全 OK 噶啦嚇。佢所有嘅交付標準咧係包含咗全屋嘅一個風管機空調嚇，風管機空調嚟嘅。睇翻公廁可以睇到啦，佢呢啲淋浴玻璃啦都係用到非常之靚嘅，非常之靚嘅。包括我哋呢啲鏡面櫃啦，呢啲啦全部都係用翻剪排嘅嚇。嚟隔離呢度咧仲有個兒童房，呢個兒童房咧你睇下，放住係米半嘅大床嚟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再喺呢度 set 到衣櫃都係 OK 嘅，都係完全夠嘅。佢一共有4間房，加埋入戶花園嘅話就會有成5間房啦。咁5間房嚟講嘅話咧，就有2間房都係望翻我哋園景嘅。主人房就相當之大啦，睇下米8嘅大床啦，睇下呢度仲有超多嘅位置嘅喎。咁而家佢金地世紀城，佢所有嘅呢啲位置咧，全部都係 book 咗嘅，將個露台 book 咗，跟住咧。做通咗，成個咧就係落地景觀窗。嚟，我哋嘅主人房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景觀泳池嘅，睇下。不過而家已經係唔開噶啦嚇。通常嚟講，大陸呢度咧，佢呢啲露天泳池，10月份之後就唔會開噶啦，因為已經係唔會有人去游水噶啦。如果你想去冬泳或者點樣嘅話咧，要去翻一啲室內嘅泳池嚇。主人房嘅呢一個洗手間就好舒服，超大。而且呢度仲有一個浴缸，係啦，呢個浴缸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喎，交付標準嚟嘅，15000幾嘅價位，總價嘅話220幾萬啦，佢就會有翻一個我哋嘅大即係一個比較靚仔嘅樓層啦，即現樓嚟嘅，即買即交付即辦證，咩啫？8月份成交咗一套啦，然之後嘅話咧，
9月份業主就已經攞到咗紅本本噶啦，係咪非常之靚仔啦嚇？OK， 今期嘅呢一個金地世紀城19棟嘅樓盤單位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嘅詳細信息，記得後台私信翻名車或者啦就係 WeChat、WhatsApp 都 OK，24小時在線嚇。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